咦，買晒爆谷汽水睇戲啊？嘿，買齊爆谷汽水，梗係趕返屋企聽影畫春秋啦！好，大家好，歡迎嚟到影畫春秋啦。我係 Grace 啊，我係 Thomas 啦，我係 Gia 啦。Agnes 啦。不過你今一集有個主題咧，就係專門講啲即係大陸同埋香港合拍嘅爛片啊！哇，好難頂啊！其實都過咗一段時間嘅，但係點解我哋都要捉翻嚟講咧？我覺得好嘢，不能夠只有你哋睇，不能只讓你們看。你知唔知世界上有樣嘢叫 DVD 嘅，你可以去睇翻噶嘛？咁啊，我哋先講一套大製作啦。咁呢套大製作就耗資1.5億美金啦，咁即係8億幾人民幣。8億幾人民幣收咗10幾億㗎啦，咁但係距離而家應該比較難篤啲，因為而家好似政府嗰方面咧，就好似嚴禁呢個即係票房嗰啲。一套戲要回本嘅話咧，好似至少要收到25億人民幣先至可以回到。咁而家先應該收到一半都未有嘅。但係佢美國要2月17號先上畫喎。美國我懷疑係咪 direct to video 咧？美國咪頂多幾千萬貨仔，可能係 limit release 喎。哎呀，好慘啊！咁我哋講呢套梗係 The Great War 啦，但係呢啲咁長城啦，係啦，好嘢不能只能我們看啦呢啲。但係喺香港嘅票房都唔差喎，竟然呢套嘢係冇乜對手嘛。擺渡人咧，你咪當係對手啊！兩套互相輝映嘅好嘢啊！咁啊，梗係講下呢個長城啦。咁啊，阿 Agnes 我哋係唔睇嘅 ，Agnes 係我可以側邊講下啲意見。係啦。咁啊，我阿 Gia 啦，同埋 Thomas 都睇咗嘅。咁你有冇人睇 3D 㗎？我睇 3D 啊！啲人去做乜啊？唔係我嗰場係同朋友睇啊嘛。哦，不如你講緊 3D 點樣啊？係啦 3D 咪咁，即係唔差，冇乜特別感覺。咁係咪除咗眼鏡都係照樣睇到嘅？我都有應該有少少分別嘅。佢好似咧，其實我睇唔 2D 突出嘅，咯。係咯，我睇 2D 嘅，但係我就喺 JP 睇嘅，即係 JP 銅鑼灣個銀幕大啲啦。咁咧，但係咧，佢所謂嘅 3D 其實咧都已經睇 2D，你都知佢邊啲位 3D 㗎啦。即係會例如幾時飛箭矛出嚟啊，飛箭出嚟。係啊，飛啲箭出嚟啊！冇乜嗰啲其實。冇啊！哎呀，你諗多咗啦。哎呀，咁咪仲需要用蒲團？因為我冇記錯，其實佢拍嘅時候都冇講過用 3D 機拍。哦，所以其實不過佢後期出字幕個 credit 嗰啲係幾 3D 嘅。其實係咪呢個可以答到你？係咪暫時為止仲未有一套大陸片係真係用呢個3D 機或者 IMAX 機去拍攝啊？好似有。如果 3D 機就應該有嘅。啊！如果 IMAX 嘅 3D 機就應該未有。我之前嗰啲捉妖記啲可能好似都係用 3D 拍㗎。我呢個真係唔記得。但係長城係只係燒得錢多啫，但係佢係冇用 3D 機拍嘅。咁好啦，言歸正傳，講下套戲講乜啦？我同你講乜啊？其實好簡單嘅喎，就係講到有幾個洋鬼子就對中國嘅炸藥圖謀不軌啦。咁就一路上就遇到一啲外族嘅偷襲啊，鐵單人，同埋又遇到啲唔知咩嘅神秘生物嘅偷襲啊。嗰隻嘢叫饕餮。咁然之後最後咧，佢哋有兩個洋鬼子係成功保住條命，而去到偉大嘅長城面前咧，就俾一班禁軍發現。喂，佢開頭係講 This is the story of legend 㗎。I don't think this is legend。咁咧，然後咧就見到五色戰士啊，sorry 啊，即係我以為 Power Ranger 啊，因為初初我見到，即係佢禁軍係有5隻顏色嘅。係啊 Power Ranger。係啦，咁嗰5隻顏色咧，其實分唔分到都冇乜所謂。其實大家只要認得景廉嘅學軍就得㗎啦，因為咧成隊好似成套嘢淨係有介紹學軍，其餘嗰啲都唔知係咩嚟嘅。其餘阿彭于晏嗰個好似彭于晏嗰啲就負責係匿喺城牆入邊，除咗衫打賴赤達，唔知做咩行。唔係佢嗰阿彭于晏嗰身咁嘅赤辣造型咧，其實咧係有啲似我哋睇呢個人神魔戰咧嗰啲。彭于晏好似係黃色嘅戰隊嚟嘅。係啊，嗰啲裝束咧，好似古羅馬咁樣嘅佢哋係。跟住紅色嗰個就係好似係林更新啊。
我林根真其實個樣我都冇認得佢。戰手嚟，專門出戰嘅。知有冇錢？我淨係知佢嘅職責係負責挑釁阿麥迪文嘅。黃色嗰個咧專門做啲唔知咩嗰啲藥嗰啲嘢嘅。啊黑色就係阿張涵予咧，就負責領便當嘅。好早領咗便當死鬼咗啦。套戲嘅一半已經領咗便當。焦點係咪粉紅色嘅景甜啊？景甜係藍色㗎，哦，藍全藍色全女。係全女班嘅，咁係啦佢哋嘅職責就係負責喺個城門上面條條揈嘅。跳落，即係跳落去，跟住俾個饕餮餵嘅。係啦，係啊咁啊連啦。佢餵啊都饕餮嘅。咁然後另外嗰兩個咧，大家就唔使理㗎啦，因為都冇乜點樣去描述佢嘅，好可憐。咁啊，另外我哋最偉大。係湊人數用嘅。咁另外咧，仲有咧就係阿劉華咯。劉華應該係咪黃君思啊？黃君思係啦。係好慘啊！大佬，我都諗咗好耐佢個名，因為因為咪全部對白都係用英文講啊。唔係㗎，劉華係有用國語同埋有用英文。嗱，佢套戲又好聰明嘅，佢套戲咧，即係除咗嗰幾個鬼佬之外咧，就淨係得阿景甜同埋劉華識講英文嘅啫，所以佢哋咧就做咗一個 translator 嘅角色啦。唔係啊，威廉達福都係嘅陰公。我真係覺得點解套戲揾威廉達福做，但係威廉達福做埋嗰啲角色係其實威廉迪福係都叫交到戲㗎，嚇。即係起碼佢嗰種係即係陰險奸詐嘅洋鬼子小人係絕對滿足到製片方嘅要求啊！但係到最後佢都係要洋鬼子嚟打救中國人。冇，洋鬼子加景甜。佢最後係靠嗰粒磁石啊！哦，咁粒磁石咪就係阿麥迪文帶過嚟咯。負責帶過嚟啫嘛，臨尾嗰戰都要阿景甜出手先至出得。唔係啊，佢哋兩個齊齊飛落去。你諗下，我哋咁樣講啊，你知套戲做乜嘢其實？咪就打怪獸咯。唔係套戲唔係打怪獸，套戲係捧景甜。嗯，不過講真啦，因為我問一個問題，係喂，套戲咁難睇咩？真係。其實套戲如果咧你當咧阿張藝謀係 Michael Bay，我覺得真係唔難睇嘅。即係我你唔好當佢係張藝謀嘅戲，你純粹睇一套長城同埋打怪物嘅電影嘅話咧，其實 OK 嘅。即係大家好興奮講套戲有啲地方係做得好出色。首先第一個音效做得好出色嘅，即係我睇咁多套戲，我今次睇過全景聲版啦。我睇咁多全景聲嘅電影裏面咧，其實真係冇乜邊套電影係可以完全發揮到全景聲嗰個威力嘅係。但係呢一套係可以發揮到嘅，我覺得係，即係話佢嗰啲箭啊，佢嗰啲聲咧個層次非常之分明啦，即係嗰啲武器聲還武器聲啦，風聲還風聲，啲雜音全部好清楚嘅。咁第一，呢啲唔關張藝謀事嘅。第二就係即係佢可以做到嗰個 object base 嗰個效果，就係咧，即係佢有啲嘢飛埋嚟咧，其實你完全 feel 到嗰個方向係點樣㗎？即係有一幕就係講到即係阿麥迪文喺啲霧裏面打一個饕餮。係。即係佢嗰啲怪獸啲叫聲係嗰個方向嗰個清晰度係，即係我睇咁多套電影都冇呢套做得咁好嘅，其實係。同埋我覺得佢饕餮嗰隻嘢嘅設計咧，其實都幾符合中國風㗎，即係有啲聖獸嗰啲樣，其實係。即係我睇到佢個頭咧，尤其是個頭咧，我哋中國嗰啲聖獸咧，上面有啲紋嘅，其實佢係特登畫到上，即係直咁樣整到咁嘅樣。咁其實佢饕餮呢個係有意思嘅含義嘅，即係話貪婪咁解啊嘛。大家都知饕餮呢個字其實係。咁其實個故事咧，佢入邊咧係想帶樣嘢，就係話咧貪婪咧係不得善終嘅。咁係咁啊嘛，大佬佢臨尾都係講緊呢樣嘢嘅啫，其實係咪先？啲特技效果其實係除咗開頭嗰段動畫，其實我都入咗啲之外。喂，開頭嗰段動畫即係嗰個長城嗰個，真係入到阿媽都唔認得。哇！即係一睇都知道係動畫嚟。我以為打機嘅大佬，打機嗰啲畫面嚟㗎。成套嘢打機啊！係喎，你講得啱喎。即係講到啲五色軍啊，唔同你打嗰啲 Warcraft 唔係差唔多咩？嗱，講真喎，佢如果冇打場面，佢好睇過 Warcraft 喎，呢個係真嘅喎。即係起碼佢我睇得清到嘛，大佬。你睇得清究竟啲人喺度做緊啲咩嘢？即係其實佢有可取之處嘅，只要你唔帶個腦入去咧，你覺得打晒成場咧，咁之後你好興奮。嗰啲文戲你當你自己乜都冇睇過就算啦。即係佢嗰啲打戲，其實佢又唔會打得太長。係啊。但係可以俾到你同埋可以即係俾到你足夠嘅觀能刺激嘅。但係都唔會悶嘅套戲，即係100零幾分鐘，其實就好快就已經完嘅，即係個娛樂性係足夠嘅。係啦。即係同埋佢啲音樂，其實我覺得
都幾值得讚。所以嗱，呢套戲個音樂咧係即係講下啦，呢套戲個音樂咧叫做 Ramin Djawadi 啊，其實咧佢係一個 Game of Thrones 嗰個配樂師嚟嘅，佢都做過好多電影配樂嘅，例如話做過 Pacific Rim 嘅配樂啦，係啦，即係做過 Warcraft 配樂，好似都係佢搞嘅，都係。呢個好似即係佢專門做嗰啲好戰爭場面嗰啲大型戰爭場面。同埋如果你留意翻你咁講咧，因為呢個 Pacific Rim 咧今年定出年都會拍續集嘅。出年嘅續集係有阿景甜嘅。係啦，咁個 Warcraft 都係啲喺外面受唔收得，但喺中國就好受歡迎。係啊，好賣得㗎。近呢2-3年都應該繼續一啲咁嘅戰爭片，就係中國出資外國拍㗎啦。佢仲係做呢個 Iron Man 嘅配樂嘅，係一個伊朗裔嘅作曲家嚟，所以我覺得其實你音樂其實呢套我覺得 OK 嘅，即係啲後期啲嘢我覺得 OK 嘅，即係套戲個娛樂性其實 OK 嘅，但係喂點解我哋覺得爛咧？點解中國觀眾我覺得？因為景甜咯，係啊，景甜咯。因為成套戲嘅主角就係景甜咯。喂，最大問題呢套戲佢係有張藝謀啦，有劉德華，有麥迪文，跟住又有啲彭于晏嗰啲。彭于晏啦，即係張涵予啊，講得出嘅星，黃海啊，都唔俾你睇，陳學兵啊，就淨係俾阿景甜你睇。係啦，嗱，你講個五色軍咧，其實就即係有一個好早嘅領面檔啦，但係其餘嗰幾個咧，其實喂老實講，個個戴晒頭盔嘅，我都唔係好分到邊一個係林根生，邊一個係彭于晏嘅。彭于晏我好努力去認佢嘅，其實你知唔知道？我入場前已經做咗功課，邊個係彭于晏㗎？仲要係冇乜對白嘅喎，仲要係冇歌，即係啲國語都講咗幾句，跟住收工㗎咯。佢連阿彭于晏啊個 body 咁靚啊，佢淨係俾佢着住嗰啲咁嘅羅馬嗰啲咁嘅間衫啊，行咗一次咋，之後就冇啦。即係如果彭于晏佢成套戲出場嘅次數有冇10次，我都係好懷疑嘅。好似真係冇喎，你唔好講。應該未必有10次嘅。但係咧，成套戲其實開頭已經係知道瀨嘢㗎啦。開頭阿麥定文同佢嗰個 partner 咧就講咗大段嘅，咁然後咧一入去話去到長城見到咧，一開頭咧就係話啦，快啲去揾阿鏈正轉喎，即係就係阿景甜啦。咁阿景甜一趌個頭出嚟咧，已經咧企鶴立雞群啦。咁然後咧之後阿張涵予嗰啲咧就行埋一邊啦，即係講幾句啦，然後全程都 focus 咗喺景甜度嘅，因為景甜識講英文。咁我想問咧，你有冇覺得個劇情其實失控咧？劇情係冇失控嘅，因為其實冇乜劇情。冇乜劇情，冇劇情嘅如何嚟失控咧？其實成班人合力喺度打怪獸啫嘛，即係你都唔會失控得去邊嘅。我聽你哋咁講，因為以往你知張藝謀每套戲，即係尤其是佢近10年嘅戲咧，佢好個焦點就係去揾啲咩人做謀女郎噶嘛，即係可能以往阿藝妮啊，或者係再早年嘅鞏俐啦，嗰啲太耐啦，唔好講啦。但係覺得今次有啲特別嘅係阿景甜，佢好似唔再係一個謀女郎嘅身份。張藝謀係呢個勁男郎咯，咁樣。唔係啊，因為直情係你知唔知？其實阿景甜嗰個角色咧，其實應該比較複雜啲嘅，因為佢初對麥定文係一個，即係總之佢初對呢啲外族嘅人係佢唔信任。咁然後之後咧，開始慢慢咧，佢就俾佢感化到啦。佢要同麥定文講，佢同合作係啦。佢話人要有先任㗎，要先任，明明 trust 就 OK 咧，係要講先任嘅。頂佢個肺啊！咁然後之後咧，你開始佢就覺得，哎呀，我俾佢。即係我俾咗景甜感動咗啦，係啦，跟住我決定留喺度，係啦，幫手嚟到打啲怪獸啦，係呢個就係 legend 啦。喂，其實之前話咧，本來咧呢個劇本係美國人寫咧，佢原本有一段係兩個滾床單嘅戲，冇做啊，張藝謀 cut 咗佢，又唔俾拍。其實應該 cut 咗佢嘅，因為點解咧？景甜個樣咧，由始到終咧，就好似阿林根生喺某一套戲咁咧，都係冇咩表情。唔係話即係萬大就同老闆唔俾佢拍咧。哎呀，真係咁，但係其實呢個好笑係，因為你景甜睇到佢係冇任何嘅嗰個層次嘅，你睇即係演技冇層次，永遠一個表情啦，同埋佢同麥定文係完全擦唔出火花嘅，冇交流㗎，兩個演員係。聽當年阿孫紅雷都話佢係一個妖怪嚟。你兩個演員主要嘅演員擦唔出火花，最後個後果係點？冇嘢睇。佢點就係喂，你俾唔到一觀眾嘅說服力嚟到去說服。點解麥定文會留低打嗰隻怪獸咧？唔係，其實最大問題係咧，佢因為太上年嗰套 Passenger 一樣咯。因為佢最大問題係佢將所有嘅戲焦點集中咗喺景甜度。咁其實有啲人物係可以描寫嘅，例如阿鹿晗飾演嗰個小兵啦。其實佢同麥定文係兩個都有一啲交流。初初話佢係一個好冇膽一個新仔嚟嘅，咁直情係揸刀揸劍都唔得，但係最後咧佢能夠咧勇於去犧牲自己炸爆自己咧嚟救其他人喎。但係因為佢個角色實在太欠缺描寫啦，所以咧就算佢死咗，你都覺得死咗啦咁嘅就即係
咁啊，劉德華更凄涼啊！劉德華頭先講劉德華，去到臨尾好似好人，我頂住啲饕餮，你哋上去先。係啦，你食咩？然後佢話好啦，靠你啲表，之後佢咁死咗，佢就咁樣領咗面度啦。即係咁啊咁樣瓜咗佢拎面到連個樣都冇得俾你睇啊！係啊，陰公，佢淨係俾幾廿層饕餮咧包住咗。其實佢應該死得好轟烈嘅喎，但係你話將鹹魚做鹹魚嘅時候都有個樣你睇啊！劉德華連樣都冇，淨係出聲就攞片檔啊！然後咧，你又覺得呢個劉華個角色又係冇描寫嘅，咁又係你會覺得成件事又劉華個角色係何來？點解咁博學多才又冇講過？冇㗎，乜背景都冇講過㗎。我係諗住可能佢有陰謀嘅，佢就係個饕餮嘅主人。冇陰謀嘅啫，冇陰謀嘅。咁又無啦啦又拉到去啲皇室度喎，咁你以為咧嗰個？嗰個白痴皇帝啊！嗰個白痴皇帝同埋嗰個，你以為嗰個謀臣，你以為佢有陰謀啦？頂，真係寫咗一半就冇咗啦，真係唔出佢哋都唔出啦。其實呢班人咧唔出都冇問題，唔係啊，佢唔出唔得啊，因為佢臨尾咧，佢所謂嘅 Great War 咧，淨係戲嘅頭半段就打 Great War，後半段就走鬼咗去個汴梁嗰邊打首都。我覺得好搞笑啊！點解啲怪獸可以挖個窿跟穿咗長城？係咪啲長城真係實在太過堅固啦？其實會唔會係唔你挖咗個窿，個長城都唔會冧。係啊，嗰條龍嗰個窿大到咧。其實會唔會係因為唔夠錢去拍長城嘅戰爭場面，所以唯有掘條路俾佢去京城咧？但係其實你唔覺得好膠嘅咩？佢話京城200萬人就冇咗啦，即係話食 Q 晒啦，俾嗰啲咁嘅嗰隻叫咩話？饕饕啊！嗰隻咁嘅饕餮食晒啦，咁樣食極咧都食唔到個皇帝喎。即係總之個故事就係好蒼白啦。但係個古仔唔係張藝謀寫劇本喎，係即係有3個西人編劇寫過，其中有一個咧係一個即係叛諜追擊嘅編劇嚟嘅喎。咁就唔係張藝謀有份寫故事嘅，故事都有份嘅。咁啊，即係 anyway 啦，咁套戲最尾都係即係大家純粹諗住消磨下時間 OK 嘅。但係如果你係好想睇張藝謀同阿劉德華合作啊，或者同阿麥同人合作嘅話咧，其實呢套戲你係乜都睇唔到嘅。佢最終你只會記得係睇咗好多景甜咯。係，因為記得咧，佢呢套戲咧，即係有睇啲訪問咧，佢就話即係本身係即係西方人佢寫咗套劇本係講有關中國嘅。跟住佢就揾咗阿張藝謀做導演，咁佢點解揾張藝謀做導演？我覺得係應該同佢即係之前佢有導演過嗰個奧運嗰個開幕式有關係嘅，我覺得都。其實咧，佢啲武打場面咧，玩人海戰術咧，其實係似，其實係似嗰啲奧運開幕嗰啲表演模式。你見佢打鼓咧係唔單止齊，係齊到連啲動作都齊㗎，係。唔係啊，同埋咧，佢開頭咧話咧，嗰啲女咧企晒喺嗰度，然後飛落去咧插死嗰啲。同埋呢啲係個設定有問題嘅。係啦，咁又企即係你見佢係似係跳緊舞多過似打仗。係啦，你講得啱咪就係啊。同埋佢嗰件盔甲咧，我唔明點解藍色嗰隻藍做到咁假嘅，點解？好似藍係死人藍嘅。即係佢嗰隻藍咧係鮮豔到咧，即係你平時你睇嗰啲戰爭片咧，邊人整咁嘅藍色嚟到？唔係啊，不如咁講啦。佢攞嚟打怪獸啫嘛。嗰啲饕餮啊，見到紅色啊就會湧埋嚟啊！咁你好心成隊兵啊，就咪鬼用紅色啊！好似咧話俾嗰啲敵人聽，喂過嚟啊，我喺度啊，插我啦咁。即係其實你覺得張藝謀玩色係玩到咧，佢已經玩到好奇怪㗎啦。即係如果唔係英雄玩色，我好中意嘅我自己就，因為佢係即係根據嗰個人物去講啲嘢，同埋個情緒嚟到做。但係佢呢度唔係啊嘛，喺度係冇關係。英雄嗰時候揾邊個做美術，揾邊個做服飾啊？嗰時候揾啲勁人做噶嘛，佢自己執咗就可能失控咯。但係呢套真係，你咪當睇高高 Power Ranger 咯，真係。高高 Power Ranger 應該好睇啲喎。5月啊。我就冇乜期望，我見佢啲造型，我覺得好奇怪喎。造型咪變咗 Iron Man 咁咯。哇！原來佢個主題曲咧有主題曲嘅咩？有主題曲嘅咩？我睇到佢係 Butterfly， 應該係阿張靚穎唱嘅，但係其實好似係冇。佢嗰套應該係宣傳主題曲嚟嘅，就冇喺套戲出面㗎啦。戲冇出過㗎啦。同埋嗰套戲咧，我之前咪講過話，可能2個版本嘅。更正翻咧，其實應該得1個版本嘅啫。英文。得英文同埋普通話混雜個版本嘅啫。咁可能大陸版佢用嗰啲 end credit，可能佢會用中文啦。係，因為我哋睇咧 end credit 啊出嗰啲全部都係英文嚟嘅。全部英文嚟，即係佢係當一套西片嘅模式嚟發行嘅。其實今日西片佢開頭嗰個
簡介都係演英文員之外，有幾多係中國人？大陸版好似多咗樂視嘅標誌，香港版係冇。冇，香港都 Universal。Universal 即係當佢完全係一套西片嚟去處理嘅。係啦，咁所以好嘢嚟㗎呢個真係。有好嘢啊加埋滾床單，可能個歡喜程度會再高啲。喂，大佬你真係你滾床單揾第二個滾啊！真係冇啦，景甜個樣好尖啊！同埋我覺得唔知係麥迪文都好。同埋我唔知係咪個造型靠害咧，即係咁多個角色咧，係明明係景甜嗰個造型，我覺得係有問題嘅。佢嗰執頭髮其實係咪應該有影？即係佢嗰執頭髮，係個佢個造有問題型啊！係似乜嘢咧？係似嗰啲三國無雙打機嗰啲女將嗰啲造型嚟嘅。孫尚香。孫尚嗰啲嗰啲係三個無雙嗰啲造型啊，係唔係女將嗰啲嚟啊？女將嗰啲會靚啲嘅。如果真係佢有啲側邊咧企埋啲女將咧，啲頭髮咧嗰個設定都比較正常啲，即係你至少翹起佢啊，大佬！你嗰執咁嘅音，即係喺飛下飛下，其實應該會。同埋咧，佢阿景甜咧，佢經歷過嗰個戰爭之後咧，嗰塊面都係滑滑捋捋㗎，即係冇乜污糟疤痕。即係冇污糟花痕，似鋼鋸嶺嗰啲咁樣啊，血嗰啲咁樣啊。即係其實呢套戲某程度上只係一個更加高成本製作去捧一個演員嘅一套戲咧。係咯。即係其實係一個 upgrade 版嘅《封神傳奇》啦。咁佢靚過《封神傳奇》嘅啲特技，咁其餘嘢都咁啊卡士都大過《封神傳奇》嘅。係咯。咁啊，不過同埋佢冇下集咯。咦係喎，我喺度等啊，點知冇下集啊！我真係喺度等㗎，其實我發覺我戇居咗，其實我應該一出佢哋即刻走啊！咁啊，即係其實講真，佢其餘真係唔差嘅，咁啊，但係如果你話純粹以劇情咁樣同女嚟講就真係唔得咯。其實景甜真係唔得咧個樣。咁冇辦法，我哋景始終甜唔係唔得，但係唔係主角嘅材料住咯。係啊，同埋佢做戲真係唔得咯，冇下。但我哋今年都繼續要捱佢啲戲啦。係啊，呢個 King Kong 同埋呢個《海戰太平洋2》嘅都有佢份嘅，其實。仲有一套就製作緊又叫 Pearl 啦，咁就有埋阿王力宏添啦。哇，正啊！希望負負得正咯。可能王力宏做戲大家都見識過㗎啦，已經。平戰警啊！哇，好嘢嚟㗎！呢個又係睇到大家好開心㗎。咁啊，呢一節講到呢度差唔多啦。下一節翻嚟講其他正嘢。